赤海膽、鹽水海膽，唔知點解喺呢度啲海鮮咧個顏色係鮮豔啲。繼續我哋嘅北海道之旅。今次嘅旅遊路線會由二世古開始，喺二世古玩4日3夜之後，就會翻到去札幌市休息一晚，然之後再去到富良野。今次我哋喺二世古嘅旅程上2集 Travel Vlog 同大家分享咗噶啦，未睇嘅話記得去睇翻啦。今集我哋會由二世古出發，去到小樽，再翻返去札幌市。而今集 Travel Vlog 嘅 highlight， 我認為都係小樽嘅三角市場。即使今次係第2次嚟到食翻差唔多嘅嘢，但係佢俾我嘅感覺係冇變到嘅，依然係覺得三角市場呢度買到嘅魚生刺身係真係好食嘅。喺影片正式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多啲鼓勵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多啲 view 數 ，follow 我嘅 IG。仲有想首先同大家分享下 Muji 無印良品一啲我一直有用開嘅收納用品、旅行小物同埋行李箱。呢個係 Muji 無印良品75星可調手柄行李箱，佢係大中細 size 裏邊嘅中間，蝦旗式配咗 TSA 鎖，比較特別係篋後面有一個掣，用嚟開啟滑輪固定器。開咗之後就唔怕個行李會碌落斜路啦。另一個特點係手柄高度可以完全自由地調校，冇一格格卡住嘅。仲有佢哋個碌好靜同埋好易推嘅。用呢款75星嘅行李箱裝衫褲鞋襪，配埋佢哋嘅滑翔傘布料全衣袋就 fit 晒啦。咁而家你見到佢好大個啦，咁其實當你唔用嘅時候收起嚟係得咁細個嘅啫。咁佢有大中細碼3款啦，呢個係細碼，呢個係中碼。佢哋其中一個特點咧就係每個呢啲網袋咧都係有2層嘅，係有2個拉鏈嘅。咁我哋要放唔同衣物嘅時候咧，嗰個分類就可以做得更清楚啦。除咗用嚟裝衫褲鞋襪嘅網袋有2格之外，佢而家呢啲細袋仔咧都係有2格嘅。咁呢一個我就係用咗嚟裝我平時嗰啲 external SSD 嘅 cables 啦。咁同埋我有2個 external SSD 咧，就裝咗喺另外一格，就會覺得冇咁亂。另外細細個呢一個咧，咁雖然佢得一條拉鏈啦，咁但係佢入邊都係有3層，咁我就用咗嚟放 action cam， 咁個電就係放喺另一格，嗰個分類就會更清楚。去旅行要帶嘅另一重點就係一啲平時我哋用慣嘅 skin care。Muji 佢哋有自己嘅 skin care line 啦，咁有好多好細樽嘅版本啊，咁就好方便去旅行嘅時候用同埋攜帶。跟住就係我最喜愛嘅私心推介啊！我係無印良品呢一啲旅行用瓶罐樽嘅忠實粉絲嚟嘅，因為我認為佢哋係細一好用嘅。就係有時候我哋搭飛機咧，好多時候寄艙行李會遇到唔同嘅氣壓問題啊，好多時候裏邊嘅護膚品咧，如果用其他樽嘅話就會擠咗出嚟嘅。但係 Muji 無印良品出嘅樽咧，佢除咗呢個係扭得夠實，漏出嚟嘅情況幾乎係冇之外咧，就係有呢一個保護蓋嘅。咁有時候萬一真係遇到佢漏咗出嚟少少呢個情況咧，因為佢呢個保護蓋都吸得夠實啊，咁變咗你個 wash pouch 咧就唔會污糟晒，即係呢啲會漏咗落去啦。呢一樣嘢我認為 Muji 嘅樽係做得最好最實嘅。除咗頭先介紹過嘅旅行用品，Muji 無印良品其實仲有好多一樣簡潔、美觀、實用嘅旅行好物可以俾我哋選擇。下次飛之前去佢哋嘅網頁或者實體店嗰度睇睇啦。下一站我哋會去札幌啊，咁由於喺二世古呢度揸車去札幌咧，中途係會經過小樽嘅，咁所以而家呢一刻我哋會去小樽運河嗰度打個卡，休息一陣，咁之後就會再揸車去札幌，咁成個過程咧大概2個鐘左右。今日第一程車我哋會由北海道二世古 Park Hyatt Niseko Hanazono 酒店揸車去到小樽，車程大概 total 係1個鐘左右。北海道揸車咧，因為嗰啲收費公路比較少，所以咧公路嘅休息站我覺得相對嚟少啲嘅。佢係有啲停車場可以俾你休息，但係就唔係買 full service 嘅。呢個位置應該就係 Nikki Town。我哋上2集北海道 vlog 我去澤士多啤梨嗰個地方啊，咁前面左少少嗰個位應該就係魚市。第一條喺北海道嘅高速。終於第一次喺北海道用到我車入邊嗰張 ETC 卡。我哋見到小樽啦，大概過多半個鐘到啦，53分鐘。沿住呢條路行應該到啦，呢2、3個市場，再轉左就到啦。
の案內表示に従って自動咁犀利？哇，到啦！好開心可以再次翻到嚟小樽嘅三角市場。呢一間開始閂鋪啦。三角市場嘅位置其實就係喺小樽站隔離嘅啫。如果大家喺札幌嗰度坐鐵路嚟，其實係非常方便嘅。有時我哋去日本嘅魚市場咧，好多時候入邊啲嘢未必係會特別好食嘅，但係我覺得三角市場嘅嘢係好食嘅。相比起其他日本嘅魚市場或者海鮮市場，三角市場嘅規模可以叫做細嘅，我覺得好快就行完㗎啦。但係因為呢一度啲海產咧，好多都係嚟自石手港或者係北海道附近嘅海域。我自己好主觀咁樣覺得啊，喺呢一度買到嘅海鮮咧，例如海膽、scallop 嗰啲，我真係覺得呢一邊係好食啲嘅。哇！同埋呢度有好多蟹，就係呢啲啦，鹽水海膽。瀨尿蝦、扇貝。今日喺三角市場，我嘅目標就係而家畫面左邊嗰間武田。除蟹，咁樣先至係嚟北海道嘅感覺。喺呢度比較多人食嘅兩間餐廳就係武田同埋隔離嗰間龍波。呢一間叫做武田啊，上次我食咗龍波，咁武田呢一度咧係高科技好多喎，佢哋有 tablet 可以落單，同埋可以掃 QR code 落單。但係佢嘅海鮮當選擇，我覺得好似冇隔離咁容易點，因為隔離嗰個係自選嘅，呢度就佢規定咗嘅。係啦，上年我哋食龍波咧，嗰邊係可以自己揀唔同嘅刺身去組成你想要嘅海鮮檔。咁如果你嗌海膽嗰啲，可能就要貴少少，就加少少錢。武田呢一邊我就見唔到自選海鮮呢一欄啦。總之就係你揀佢已經配搭好嘅海鮮檔。我見到有一個好瘋狂嘅海膽檔，呢個白海膽咧，佢係500 gram 海膽再500 gram 飯。咁如果赤海膽就貴好多，但係500 gram 係好誇張嘅，因為咧我哋就咁嗌一底鹽水海膽咧，多數都係100 gram 嘅啫。就係呢個間場，我嗌咗個3色嘅海鮮檔，有海膽、蟹肉同埋 scallop。另一碗海鮮檔個名係再勁啲嘅，叫做 ANA 特製檔，係航空公司嗰個 ANA， 價錢係3800 yen。唔知點解喺呢度啲海鮮咧個 saturation 個顏色係鮮豔啲嘅。赤海膽、鹽水海膽喺三角市場係好容易就買到鹽水海膽，佢嗰個包裝係咁嘅。佢同我哋平時比較常見到嗰啲有個木板擠住嗰啲板海膽嗰個分別喺邊呢？就係鹽水海膽呢，就係就咁用鹽水去做保存啊，所以佢個保存期多數都係比較短嘅，可能1-2日就會過期噶啦。板海膽由於佢係加咗防腐劑喺嗰度，所以就可以保存得耐啲。由於板海膽或多或少都有落防腐劑嘅，所以佢嗰個味道同鹽水海膽其實有少少唔同嘅。如果你想食到更貼近原本味道嘅海膽呢，應該一般嚟講鹽水海膽係貼近啲嘅。雖然講就咁講啊，板海膽同時都有好好味、好高級嘅，同埋板海膽個海膽睇起嚟會再靚仔啲。肚餓。好好食啊！三角市場嘅味道就係呢個間場。我諗我同你交換啲嘢，因為我有 scallop， 你冇 scallop。Sabi。仲有喺北海道食三文魚，我覺得都係好食嘅，因為北海道有北海道嘅三文魚。我意思係大啲機會食到唔係進口嘅。點解我哋個海鮮檔已經有海膽，我哋再要外嗌多一 pack 赤海膽？個原因係咧，因為根據我上次食咧，佢個當飯俾你嗰啲海膽咧係冇你買一 pack 嗰啲咁好食嘅。鹽水海膽個 pack 係再新鮮啲。人生冇幾多次機會可以喺三角市場呢度出現，所以我唔理，我點都係會嗌多個海膽。飯好食。佢個當飯俾我哋嗰啲赤海膽都唔差。補充少少，我今日喺度食到當飯上面嘅赤海膽，同我外嗌嗰一 pack 咧，我覺得個質素係一樣啊，一樣好食。我覺得我今日食到嘅蟹肉咧，比起我印象中嘅上一次冬天嚟食係更加好食，更加多嗰啲蟹汁，即係啲
鹽水嘅感覺。我都係講多次，我覺得唔係每個日本嘅海鮮市場嗰啲刺身魚生都係咁好食。三角呢一度係值得嚟食個當飯。如果去到北海道再北啲嘅地方，可能佢哋嘅魚市場嗰啲刺身會再好食過呢度都未。因為我成日覺得好好味嘅呢啲海鮮咧，嗰啲魚啊都係要生存喺啲比較凍嘅海域。而家嘅時間已經係差唔多3點，我見龍波仲排緊嘅，但係武田呢一度係唔使排。至於味道方面咧，我覺得武田呢一度同我之前印象中嘅龍波其實係冇乜分別，所以係啦，我覺得味道係差唔多，都係嗰啲海鮮嚟。所以如果你見到唔使排，你又趕時間嘅話，就我覺得直接可以嚟呢度食。上次嚟小樽呢一度係冬天嚟嘅，成條街都係充滿住白雪。今次嚟到冇咗啲雪呢，硬係覺得條街好似少咗啲嘢咁。其實最初我係冇諗過嚟三角市場呢一度嘅，因為團友個肚仔唔係好舒服。但係當佢食咗啲咁好味嘅魚生之後呢，個肚仔都忽然間好返，因為係真係好好食嘅。因為上年嚟即係食呢啲魚市場嘅經驗又冇咁多，所以都唔敢講話呢一度啲嘢特別好食。咁我今日嚟一嚟之後覺得係真係好食嘅呢度啲嘢。咁而家再去運河嗰度打個卡就去札幌。小樽運河嗰邊其實同小樽站或者係三角市場呢一邊其實好近嘅個路程，但係由於我揸住部車，咁我冇理由擺低佢㗎嘛，所以我就揸車揸埋去。如果大家唔係自駕遊係搭車嚟嘅話，其實唔使驚，好似係有巴士可以去到嘅，但係其實都唔使搭巴士嘅，行過去好快，散下步咁樣好舒服，好快就到。呢個有啲創意喎，Uni 雪糕，好邪惡嘅料理嘅，好唔好食㗎海膽雪糕？我仲好記得前面嗰個位咧，出突小路咧，嗰啲餐廳大概5點半鐘就會閂晒檔嘅。頭先喺呢個 corner 咧有4部 Pocket Free 喺度，好搞笑。好啦，我哋嚟到小樽運河啦。喺我上一條 vlog 有講過啊，小樽以前係一個非常非常繁盛嘅地方嚟嘅，會做好多貿易，所以要有一條運河同埋有倉庫喺隔離 store 住啲貨物。另一個特色係呢一條運河係彎彎地而唔係直嘅。我覺得爭一杯咖啡。嚟到而家運河旁邊嘅倉庫就改建咗啲類似文青區域嘅地方，賣手工藝品，有展覽，亦都有餐廳、cafe。咁運河呢度就係俾我哋休息、散步同觀光嘅地方。好靚嘅，好舒服，好 peaceful。無論係冬天定係夏天都係正。而再繼續出發啦。我哋出發去札幌啦！我有少少唔係好知個方向嘅。下一程車就係由小樽呢一度揸返去札幌市嘅 Susukino 博野，車程大概係45分鐘至1個鐘左右，印象中係同搭鐵路差唔多嘅個時間。但係沿路可以睇到個風景呢，就搭鐵路係贏晒嘅，因為搭鐵路呢，嗰個風景係直接對住而家出邊嗰片海嘅。嗰條鐵路有好多時間都係直情喺個海邊隔離嘅，所以好靚嘅。至於揸車方面，呢一程車係有高速公路嘅，所以好爽快地就可以返到去札幌市。同埋高速公路呢一度係有個休息站嘅，但係個休息站就係啦，冇咩睇嘅，都係有便利店同埋可以去個洗手間咁樣，所以就冇停留太耐。不過我冇感受過大城市，同埋係第一次感受冇雪嘅札幌，唔知個魅力會唔會唔同咧？好多車，
呢個位係我第一次喺北海道見到咁多車。好，跟住轉埋過去直路就係啦。直行係。Woohoo! Suzuki no coming。Hello 各位，一齊好快嘅 room tour 下今次喺札幌住嘅酒店，我都係住翻喺博野 Susukino 嘅 Grand Bell 啊。上次我嚟都係住呢間嘅，因為係啦，佢係平靚正同埋比較新淨嘅。房價方面，我記得印象中係大概700蚊港幣左右啦。呢個 Twin Room， 咁一入到門口咧，左邊就係一個掛衫嘅地方，右邊門後邊有全身鏡，再行前少少就係浴室同埋廁所。沖涼係企缸嚟噶啦，冇浴缸。有一盞燈壞咗，有凍水、熱水杯、熱水壺，咁佢有個夾萬仔嘅，好細，淨係放到錶同埋首飾嗰啲。個寢區就係咁噶啦，一眼睇晒。2張床、電視、茶几、梳化仔、燈。景色方面咧，我上次嚟住咧個景係好多嘅，咁今次呢一間就基本上係冇乜景色嘅。好啦，喺酒店休息咗一陣之後，我哋去食飯啦。本來我係 plan 咗去根室花園有一間叫做四季嘅壽司餐廳嗰度食嘅。咁嗰間就唔係食回轉嘅，係食即係嗰碟壽司會送到去你台面嗰種嘅。都同大家望一望啦。咁喺旅程嘅最後嗰晚嘅晚餐咧，我係有翻去食呢一間壽司店嘅，但係就係啦，麻麻地嘅，有少少失望。咁但係由於今日晏晝臨時改咗行程，已經食咗三角市場嘅刺身檔，咁所以我哋去食拉麵。今次食一間我上次冇食過嘅，喺拉麵橫丁嗰度。我哋而家行過去，咁喺 Susukino Grand Bell 呢度行過去拉麵橫丁嗰度，應該係3-4分鐘就可以噶啦。今次行出 Grand Bell 酒店係冇雪噶。再同大家輕輕介紹一下 Susukino 呢個地方。如果大家嚟到札幌市玩，想方便嘅，一落酒店就有嘢食、有嘢玩、有當期、有商店街、有商場嘅話咧，住 Susukino 呢度就好方便啦。我哋就喺前面元祖拉麵橫丁。元祖拉麵橫丁呢一條巷仔，跟翻佢個水牌咧，我見到應該係有大概17間拉麵店。喺札幌食拉麵應該係可以放心嘅，因為札幌市係拉麵嘅激戰區。根據網上資料話，淨係札幌市咧已經係有超過1000間拉麵店嘅。而嚟到札幌市食拉麵應該係食味噌湯底嘅。嗰晚我係喺晚餐時間嚟到元祖拉麵橫丁呢一度，咁排隊店咧我眼見應該係有4間左右嘅，咁我就排其中一間叫做弟子屈。另外有一樣嘢佢係正嘅，就係佢呢部拉麵售票機咧係比較新款嘅，所以可以用信用卡，可以用 Apple Pay， 亦都食到1萬 N 嘅紙幣嘅，所以就唔需要擔心自己銀包冇 cash 啊。成件事睇起嚟係好吸引嘅，見到師傅喺度大火爆炒緊擺拉麵嘅蔬菜，另一邊就喺度烤緊豬腩肉。今晚嘅晚餐嚟過札幌拉麵橫丁呢一度食一間叫做弟子屈嘅拉麵，我嗌咗麵酥拉麵。今次我去盡佢啦，有粟米、有牛油、有蛋，亦都有烤過嘅肉。佢都係味噌拉麵嘅味，但係咧喺北海道札幌食到嘅就係個感覺再滾熱辣啲，好味啲，加埋啲肉碎好好味嘅 ，OK， 我都中意，好食啊！呢碗拉麵係冇叉燒嘅，佢就係用咗呢一個烤豬腩肉去代替，味道就係正常。我自己覺得呢一間唔算係重口味嘅，同埋我上次嚟食咧，我覺得呢一度嘅味噌拉麵係有陣豆豉嘅味道，但係呢個就冇嘅呢度。仲有嗌咗份煎餃子，價錢係600 N 10隻，都 OK 嘅，好食。餓到手震。食完弟子屈嘅拉麵啦，
我覺得佢嘅味道咧係大家都會好容易接受到嘅味噌湯拉麵嘅味道嚟嘅。佢嘅味道係貼近翻我哋平時幻想中味噌湯拉麵嘅味道，同我上次食嘅第一間有啲唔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嗰一間食落去咧有啲豆豉嘅味道，我覺得嗰碗重口味啲。今日食第4屈呢一碗咧就冇咁重口味。另外我覺得佢個湯底係由頭食到落尾咧都唔會覺得悶嘅，有陣時會有啲變化嘅。咁初你就會食到多啲牛油嘅味道啦，因為啱啱撈勻。咁食下可能就會多翻少少頭先師傅炒嗰啲芽菜嘅燶味、燒香味，再食到底又會再多翻啲牛油味，跟住可能變翻做味噌味嘅。咁所以食落去係唔會覺得悶嘅。咁但係佢食落去嗰種感覺係唔會令到你覺得哇驚為天人嘅感覺嘅。咁因為拉麵嘅本質就係一樣比較平價嘅食物，好容易可以令到大家飽肚。咁所以佢都係啦，就係嗰一種美味平民版嘅拉麵，好食㗎，OK 嘅。住喺 Susukino 其中一個好正嘅位就係夜晚黑食完嘢之後咧，一行出餐廳就可以繼續喺市中心嗰度行街。去到呢個時間，商場嗰啲就應該閂晒㗎啦。咁離小路呢一邊咧，仲有啲手信店啊、夾公仔嗰啲係開緊嘅，同埋可以行 Donkey。我嗰日喺呢間驚安斯殿堂見到有一款自動售賣機，我覺得好有趣啊，係即沖嘅 Protein Shake 嘅自動售賣機啊。價錢係100N 10g protein。好啦，我哋今日就傾到嚟呢一度先啦。離開前，希望大家可以繼續俾多啲鼓勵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下一集北海道 vlog 我哋會去富良野，下次見啦。